多謝主辦方阿 Amy 嘅邀請啦，亦都好高興今日有呢個機會同大家做呢個分享咁就我係做政策研究工作嘅，咁就平時就即係基本上都係同政府去就住一啲教育青年policy 等等去提供一啲建議咁樣啦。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一個講法，就係話如果我哋用即係一條魚我要佢去爬樹嘅話呢，佢終其一生呢都會覺得自己係一個蠢材嚟。咁呢句説話其實背後反映嘅含義呢，就係一個興趣同埋實際個需求同埋社會之間嗰個錯配。其實舉一個好簡單嘅一個數字同大家去講發生咩事咧。我哋而家一屆 DSE，我哋純粹 take 一個 snapshot， 即係同大家去講一屆大概5萬人。我哋而家呢，大概1/3左右啦，就符合所謂3322、332A 啦，而家變咗做個資格，就直接入去大學。咁其他人咧基本上都係兜路啦，咁佢就就係即係5條2入咗去副學位或者其他嘅一啲 options 咁樣樣。咁但係咧，其實近年咧，因為自資嘅院校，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啦，即係多好多自資嘅院校、自資嘅學位啦。其實加埋埋咧，其實又有一啲高年級收生咧，即係話我可以讀完 high dip 啦、副學位啦等等嗰啲，我可以入翻去即係學士學位去完成嗰個課程啦。咁每年呢 total 如果你將綠色同藍色兩嚿加埋呢，大概每年畢業生呢係喺32,000、33,000呢啲位 fluctuate， 呢幾年都係喺呢個數字嘅。咁另一個含義係咩呢？5萬人其實最終呢係32,000呢，其實攞到一個學位，其實學位係泛濫緊嘅。簡單嚟講，即係我哋當年講緊而家20年前嘅話呢，你可能講緊10幾個% 嘅人攞到大學學位，而家係60%。呢啲仲未計佢哋自己出去外國讀書嘅數字，因為政府係 capture 唔到外國讀書嘅數字。即係簡單嚟講呢，我哋一屆嘅學生入邊呢，其實分分鐘係有7、8成其實已經係大學生嚟㗎啦。政府喺2001年左右嘅時候呢，我哋嗰陣時講教改嘅時候呢，就講話我哋要將專上教育嘅參與率去增加到60%，嗰陣時呢仲係好低。但係其實去到今時今日呢，其實專上即係計埋 high dip 嘅話呢，嗰個參與率係去到8成幾啦，計埋嗰個學位嘅參與率呢，都差唔多係6成。即係正如頭先所講呢，其實實際嘅數字係更加多。咁帶嚟一個咩問題呢？就係唔值錢咯，因為多咗 supply， 咁佢咪唔值錢咯。如果我哋過往呢個係 inflation adjusted 嘅一啲 numbers 嚟㗎啦，咁過往20年一代又一代嘅大學畢業生呢，其實佢 throughout 佢嗰個成長嗰個人工嗰個加幅呢 in real terms 其實係冇乜點加過，或者係差唔多。咁其實呢個反映咗乜嘢呢？就係話教育程度同埋佢出嚟做嘅嘢呢之間係存在一個錯配。85% 嘅僱主話我揾唔到合適嘅人才，但係 at the same time 呢，其實嗰個即係僱主又覺得揾唔到適合嘅人才，僱員又覺得我揾唔到合適嘅工，咁到底係發生緊乜嘢事呢？右手邊係一個香港按行業劃分嘅一個，即係香港自己個 census 嗰個 statistic 嚟嘅。其實佢反映出嚟呢，就係一啲輔助專業人員呢，其實係存在一個好大嘅一個 gap， 係存在一個短缺喺度。咁呢個問題呢，就帶出嚟，我哋點樣去解決翻呢個喺興趣 study option 同埋喺整個行業嗰個需求之間嗰個 gap 呢？咁呢個就帶嚟我哋今日嘅主題就係一個應用教育制度嘅一個建構。我哋點樣為唔同嘅興趣、唔同嘅青年去建構多元出路嘅問題？我哋今日就冇時間講晒啦，但係其實我哋呢度想 bring up 嘅呢，就係其實係一個全鏈條嘅一個 concept 嚟嘅，即係話我哋點樣由中學去推動多元嘅 option。如果以往我哋就係講緊有可能係有一啲工業中學啦等等，咁 for 一啲如果唔係用紙同筆去學習嘅同學，佢係有多啲嘅 option 嘅。咁而家喺一個 DSE 底下呢，我哋就係講緊話應用學習等等嘅一啲科目，咁我哋能唔能夠去成為一個 study pathway instead of 一個興趣班呢啲咁嘅問題呢？專上教育喺學術嘅大學以外，我哋係咪需要一啲應用導向嘅大學同 industry 係更加緊密咁接觸呢？咁去到後尾終身學習，我哋又點樣睇呢啲咁嘅議題呢？其實今日 again 講唔晒啦，但係呢，我哋其實喺好多年前呢，嗰陣時已經係極力咁樣去推動政府去建立應科大啦，咁亦都係一路 throughout 成個即係成個 process 由政府去 launch 一啲嘅 pilot program， 去到啱啱舊年就有2間應科大成立咁樣樣啦。咁但係俾到名佢就唔夠㗎。
咁個內容先係個重點嚟嘅。佢係咪有足夠嘅業界參與啦？佢要有錢啦，同埋升學機制咧等等。咁其實我哋去理解業界參與點樣去真係 bridge 學生同埋 industry 之間嗰個 gap 咧，就係佢 through 一個 program， 佢首先佢有一個 academic 嘅一個 qualification。咁 at the same time 咧，佢係有充足嘅一個工作嘅體驗，佢係讀緊書嘅時候咧，就已經有一個工作嘅體驗可以俾到個學生，導致佢畢業嘅時候咧有張 academic 嘅 cert， 同時咧佢又有咗行業嘅一個認證，佢係真係可以入到去做嘢嘅。咁呢個 concept 係緊要嘅。咁而家香港其實有好多嘅大學咧，慢慢都開始意識到呢一點。咁所以大家見到譬如話中大啊，就搞 core program 啦，科大又喺度跟啦。其實呢個亦都係近年喺香港個大專 sector 我哋見到嘅一啲轉變。咁另一樣嘢咧，頭先我記得Moses 喺度講話，我搞唔到嗰個升學機制，我改唔到即係而家大學嗰個升學機制。其實我哋而家嘅講法就係話，尤其是你做應用科技大學嘅時候咧，如果佢用翻一個 academic university 嘅一個升學機制嘅話咧，其實成件事係會失效嘅。因為你入去嘅人根本就唔係我哋本身去設立呢個應科大呢個 stream 嘅時候諗緊所需要嘅一啲人。咁其中一樣嘢我哋推動政府去改變嘅呢，就係用自資院校去作為一個突破口啦。就我哋由5% 所謂嘅酌情取錄，即係話唔需要跟即係好似 JUPAS 咁樣排上下嗰個即係總之就高分嗰個我就收佢。咁我就將佢變咗做15% 啦。後尾推動政府，但係其實如果你下邊睇到呢，新加坡行得前好多嘅。即係無論係 academic 嘅 university 啊、polytechnics 啊，其實佢嗰個比例咧，會將更加大嘅自由度係留翻俾院校嗰個位置去做。咁另一個位置咧，就係話一啲有多元嘅背景，如果佢係好早佢冇讀大學冇讀到學位，佢出咗嚟做嘢，佢係咪有辦法去 route 翻入去繼續去進修咧？咁呢個係一個多階進出嘅成個 concept 嚟嘅。咁亦都係我哋覺得係需要去推動㗎啦。咁中學又點處理呢？頭先講到應用學習科目啦，其中一個問題就係佢唔能夠成為一個 stand-alone 嘅一個 pathway 或者一個 qualifications， 因為其中一個問題就在於佢個 grading， 因為佢最多就係去到4級啦，即係 for those 即係如果大家熟悉 DSE 嘅話，近年政府喺 cut 咗 core subject 嗰個即係嗰4科 core subject 嗰個內容嗰個廣度之後呢，其實係留多咗時間，令到多咗人去報讀應用學習科目嘅。咁但係始終呢一個評級嘅問題呢，亦都依然存在。又或者其實調翻轉頭就係話，如果大專唔去睇呢啲應用學習科目作為收生嘅其中一個基準嘅話呢，佢不能夠成為一個獨立嘅一個 pathway， 係可以行呢條路，係可以一路行到上去。咁呢個亦都係我哋想即係指出嘅問題。歸根究底就係校企嘅合作應該點做呢？咁我冇時間高呼一啲例子啦。但係其實簡單嚟講就係話，點樣去 coordinate 唔同嘅學校、業界同埋譬如話一啲大學伙伴等等去推動，即係譬如話呢個係一個 clap 嘅例子啦，就喺中學去試驗一啲應用學習科目咁樣樣啦。咁但係最終其實亦都我記得頭先有一位同學佢做 sharing 嘅時候，佢提到就係話中學生涯規劃乜有呢樣嘢嘅咩？我相信如果局方有人喺度呢，佢就會一定好唔開心。點解呢？因為其實政府花咗好多嘅資源呢，去推中學階段嘅應用學習。你見到每間中學、中小學有個應用即係生涯規劃嘅一個 master 啦，等等咁樣樣。咁但係其實歸根究底個問題就係中學係冇足夠嘅資源去自己聯繫整個業界。咁當然需要有 YVD program 啦，係咪？咁但係另一個問題呢，就係話，其實從政府嘅層面，我哋點樣從 policy 嘅層面去統籌統整唔同嘅一啲 policy 嘅資源同埋業界資源？我哋其中一個建議就係點樣去 expand 教育局嘅一啲商校合作嘅計劃，從而將一啲中介透過一啲中介機構等等嘅形式，將學術界、業界將佢聯繫起上嚟。從而唔同嘅，即係如果一間學校佢想自己聯繫100間公司，呢個係冇可能發生嘅事。但係如果我係成個 cluster， 即係成區嘅學校一齊去做呢，咁呢件事呢就有可能成為一個現實。咁少少嘅分享就嚟到呢度，最後引用一個近排好紅嘅一位仁兄嘅説話 ：Don't confuse schooling with education. I don't go to Harvard, but the people that work for me did. 即係其實呢個位置就係講緊話，我哋點樣去理解 schooling 同埋 education， 未來嘅 education 到底個走向同以往到底有啲咩分別呢？我就 leave it at that。好多謝各位 ，thank you。